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我哋碧君女王館藏天下寶嘅第59集啦。今日見到台面上呢有呢一個好特別嘅小擺設，好，大家喺度估緊嘅係咩呢？係啊，嗱，你見到呢係有隻蟬啦，係一片荷葉上面，呢片係個荷葉嚟嘅，咁係一隻金蟬仔啦，有隻蟬。咁咧，因為我成日教啲學生畫畫咧，都會教佢哋畫蟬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會有時擺呢啲小擺設喺個教室度啊。以前我有教室㗎，咁咧我就會俾佢哋睇啊。嗱，蟬係咁樣嘅，即係古代嘅畫法咁樣咧。咁我就俾佢哋睇，同埋都係一個多個談資啦。俾佢哋睇一啲古物咧，變咗佢哋會覺得啊好開心喎。有啲即係有啲嘢咧去玩下摸下咁樣，佢哋就會覺得好開心。咁所以我有時都會擺啲小擺設喺度，氹下啲學生。我啲學生唔係學生仔嚟㗎，通通都係大人啊、成年人啊嗰啲咯嚇。好，跟住嗱，睇下呢件係咩嚟㗎咯喎？好啦，嗱，打開咯噃，係啦，好靚啊嚇，係咪呢一個？裏邊搪瓷晒一啲嘅藍油嘅。咁嗱，呢個唔應該叫搪瓷，呢個係其實係景泰藍嚟嘅，真真正正嘅景泰藍啦，應該係嚇。嗱，你睇到咧，佢啲邊咧都做得好靚嘅嚇。景泰藍咧係鑲咗啲金線咧喺上面啦，然之後再塗顏料，然之後再磨翻滑佢咁樣嘅，即係背完之後咧再磨翻滑。咁所以景泰藍係好貴嘅，即係正式嚟講，而家就手工上就平咗啦嚇。好啦，咁你咧見到咧佢背後咧就呢個可能係個膠紙嚟啫。咁但係咧嗱，你見到咧呢一個咧係一個好靚嘅景泰藍嘅蟬啦，係啦。咁嗱，呢個蟬嘅盒咧，其實要嚟做咩咧？我哋嘅又係啦，我喺文玩店度買嘅，係一啲賣我哋中國書畫啦、文玩嘅地方買嘅。咁呢一個咧可以裝顏料啦，可以裝一啲水啦，一樣係隔離裝住啲物料係俾我哋畫畫。咁所以我哋咧畫室咧，我就會擺一啲咁嘅小擺設，係等佢哋更靚咁樣，係俾啲學生上堂開心玩下咁咯。好，今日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